大家好啊！相信大家都考完呢個 DSE 嘅 speaking 啦，係咪覺得執翻半條命咧？咁相信大家而家亦都開始做緊 past paper 去迎戰咧嚟緊嘅 reading 嘅。點知一打開份卷，望望第一段就即刻咧覺得，唉死啦！點解咁多生字啊、jargon 啊、專業用語嗰啲一啲都睇唔明？今鑊大鑊啦，一定有肥佬啦！其實我教咗咁多年 DSE 咧，都想同大家講，你睇唔明第一段呢樣嘢係非常之正常嘅，因為咧 DSE 閱讀卷嘅第一段咧，永遠都係全文當中最難嗰段。如果你睇完第一段就直接放棄咗成份卷嘅一個心態，俾人打沉咗咧，咁就真係好唔抵啦。今日就等我同你拆穿咧嗰啲 DSE 出題嘅阿叔阿姐嘅小把戲啦。其實咧 DSE 嘅閱讀卷入面咧有差唔多近90%嘅文章咧都係鬼佬寫嘅說明文。鬼佬寫說明文咧就有個潛規則嘅，就一般嚟講就係開頭第一段咧就將所有嘅專業用語啦、生僻詞啦、行話全部都擺埋喺第一段。首先咧想將全篇文章嘅概念啊、場景啊同你講清楚，將會講啲咩？點知人哋咁做第一件字就嚇突咗你，你覺得你係咪好傻呢？所以唔該你而家同我記住，所有開頭第一段所出現嘅爛字咧、術語咧，後面我可以保證你1%會用最淺嘅人話同你講得清清楚楚。咁而家不如我哋一齊睇睇咧2025年咧 B2 嘅 reading 卷啦，主題咧就係 quiet quitting， 即係咧如果中文直譯嘅話就係安靜辭職。我哋睇一睇第一段寫啲咩？好啦，睇完咧我哋又睇下啦，有幾多個同學咧覺得咧睇完呢一段之後咧當場成個人懵晒嘅咧？咩叫 busy term 啊？咩叫 doing the rounds、workforce、disengagement、up and back on？ 哇，係一堆生字，見都未見過，全部都係 jargon 嚟嘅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嚟睇睇個題目喎。一嚟就問你 busy 呢個字係點解，而且啲解釋好似個個都有可能咁，直覺就覺得唉死啦！呢篇文我睇唔明，肯定做唔啱啦，就調轉頭就放棄咗 B2 走去做 B1 啦。如果你都係咁諗，唔該 hold on， 拎翻呢份卷出嚟咧睇睇咧，我哋第二段個開頭嘅第一句都寫咩啊？啲出題阿叔阿姐直接俾咗個大標題你噶啦 ，What is quiet quitting？二段已經最直接咁用最淺白嘅英文同你解釋得好清楚啦。Quiet quitting 其實唔係叫你馬上辭工，係叫你按照合約做你應該做嘅嘢，即係出幾多錢就做幾多事。真心啊，嗰個如果我揾中文講俾你聽，安靜辭職，你又睇得明咩？你咪一樣睇錯諗錯。所以 the lesson is 千祈唔好以為第一段睇唔明就放棄成份卷啊，真係冇必要噶。退一萬步嚟講，就算你真係睇唔明 busy 呢個字係咩意思，其實都完全唔緊要嘅，因為咧只要你用呢個關鍵字報名，或者10秒咧就可以做啱呢條 MC 噶啦。做法超級簡單，3個步驟幫你搞掂佢。第一步，圈出嗰個關鍵字 busy 喺第一行揾翻相應嘅句子。第二步就係跟住呢個詞咧揾佢後面嗰句原文咧就直接寫咗咧 Google Search produces hits from Washington Post、New York Times and Wall Street Journal。而第三步咧就係揀出咧同原文最似嘅選項。喂，咁多頂級媒體都係講緊呢件事，仲唔係 receives a lot of attention 咩？直接揀 C 搞掂，係咪睇唔明個字都揾到正確答案呢？所以要記住喺 DSE reading paper 入邊咧，有80%嘅題目咧都係剛才我所講嘅穩陣題，即係咩？即係喺文章入邊咧可以直接或者間接咁樣揾到嘅答案嘅，根本唔需要你咧成篇文都睇得明或者全部字都睇得明，甚至你第一段完全睇唔明，你都可以攞到分㗎。所以當你第一段睇唔明嗰陣時，你一定要記住，你唔係讀 IB， 亦都唔使同人搶星星。如果你嘅目標只係穩在你應該代嘅分數，入到自己想入嘅大學，你就千祈唔好因為第一段有幾個字睇唔明，就成份卷放棄咗。講個秘密俾你聽啦，其實咧考評局嗰啲阿叔阿姐咧就最中意揀呢啲第一段超級難嘅文章，因為咧咁樣先至可以嚇窒你，篩走啲心理質素差嘅同學仔，咁樣先至佢哋可以容易排啲3、4、5、6、7同學出嚟噶嘛。所以你千祈唔好俾佢大到啊！見到第一段難咧，都要保持冷靜，勇敢去嘗試，用你咁多年練翻嚟嘅揾答案技巧去做。大部分嗰個同學咧完成咗份卷之後咧，都同我講，莫名其妙地，原來我都知道篇文章大概講緊咩嘅喎。
所以繼續努力啦，我喺度陪你。